嗯，我哋而家玩我哋呢個乜鬼北韓唔知乜鬼隊嘅一個賽事活動。咦，我係鬼喎。嗯，Tent B has been delivered to the battle area. Tent B has been delivered to the battle area. 呢個唔打住。翻嚟啊！ Murder the survivor. Murder the survivor. Murder the survivor. OK，飛斧頭係個好東西，只可以講。Murder the 點 survivor. 搞 Murder the survivor.？OK，OK。Murder the survivor. 嗯，上面冇喎。誒，見到。呢個好似 Murder the 呢個打 survivor. 服。冇所謂嘅，得快好似。Murder the OK。survivor. OK 喎，其實我覺得呢個幾人，因為我殺咗8個，咦我唔係最，咦我係咪最高分？應該係。咁之後跟住我哋就，應該唔會再抽到我啩？佢應該爬唔到上嚟嘅。Airstrike is ready. 啊！喺下面。Tent B has been delivered to the battle area. Tent B has been delivered to the battle area. 嗯。Hunter killer drone ready for deployment. Hunter killer drone deployed. 哇 OK， 我哋轉呢個嚟走啦。哦， Orbital laser is ready. 咦？ Napalm is ready. 啊！ Napalm deployed. Sentry gun ready for deployment. 哦， Sentry gun Ooh. deployed. 好似恐怖。 Murder Oh, the yeah. survivor. 殺咗資料。哎呀，我中意炸人哋出嚟，即係就算人哋企高處都可以炸到佢喎。呢個幾好。首先我哋要揾到個 The 敵人。 last survivor has appeared. 好 Murder the Got it. survivor. 哇 ，OK。我哋個分係人哋1倍，好勁我哋，到我1倍啦，超多人讚我，有七個讚，俾埋我自己。
呢個模式 OK 其實，呢個係呢個黑袍之集，係一個超級王者之集嘅變種啦，變咗呢個聯動嘅一個 stuff，但其實冇呢三個角色咯，其實呢三個應該要課金先有，之後就係咯，之後玩完之後可以呢度攞50個幣，咁之後儲呢啲幣咧可以有呢啲咁嘅唔等使嘅嘢啊嘅皮膚啦。因為最主要係有呢個咁樣嘅一個都係皮膚嘅 stuff。咁之後我而家係揀咗一個 The Seven 嘅 team 啦。之後另一隊其實叫 The Boys 嘅，咁佢哋就應該係一個角色嚟嘅。我記得係邊個？我冇呢個角色嘅，但係我睇下先。呢個係呢個乜鬼刺客嘅一個變種啦。咁我我反正角色咧就唔多用，所以我就選擇呢個槍皮啊，因為 Hogger 都有用，我可以俾大家睇。Hogger 係個輕機槍入邊啦。點解冇發咗？唔知，奇怪。Hogger 啦，我都有打過大師。咁啊，我講個奇奇怪怪其實。咁啊，仲有啲可以配件，我呢個冇配件嗰個，一個咁樣嘅一個嘢啦。咁之後可以減到佢好多嘅開嘅時間，都係盡量將呢把槍變得係可以用起來快啲啦，輕啲嘅 feel。咁之後呢個就題外話，咁今次就主要係介紹翻呢個聯動嘅活動啦。咁之後呢個就係我嘅8磅槍啦，我唯一嘅8磅槍。咁我而家我應該有 show 出嚟，我呢個就可以見到我武器大師嗰邊我擺出嚟。然之後呢個模式咧就仲有呢個20人版本，咁就人數翻1倍啦，就刺激少少啦。之後仲有就係生存模式嗰邊咧多咗個叫做裝甲特惠嘅 stuff，咁之後就2張地圖嚟嘅，咁都係話要自己有架車啦，之後就即係成隊用一架車就去打其他人嘅車，咁之後你冇咗架車就冇得keep 住復活噶啦，咁之後就係最主要係打爛人哋架車啊，咁就得噶啦。咁之後你喺入邊執到錢就可以升級自己架車啊，咩防禦啊、攻擊力嗰啲都可以提升嘅。咁之後你話你架車俾人打咗喎，咁你都可以整翻架車嘅。咁啊啱啱玩過2鋪啦，但係未係好熟悉呢種玩法咯。咁啊呢次嘅介紹係差唔多，因為課金嘅 stuff 我就唔多掂。不過聽聞呢個角色係喺黑嘅地方就睇唔到佢。之後呢把槍之前都用過，應該我唔記得有冇出片啦。之後就好似冇啦，好似係呢個角色有出啫嘛，係咪？同埋我唔係好肯定呢個活動究竟有幾多嘢出咗嚟，因為之後仲有呢個咁嘅 stuff 啦，冇，最主要係可以攞我哋呢個保護卡。
呢個好似係每日刷新，因為我前幾日都換咗一次，同埋佢應該有刷新，係咯，因為我咁多張券冇可能冇換過，咁呢個都可以 keep 住打，有啲保護分就可以打排位啦。咁啱啱都係 show 到嗰個排位分都唔差嘅，係啦。咁不過呢個未上到傳奇，DMC 嘅傳奇真係好難打。之後係咯，合作模式其實我都有玩嘅，但係就唔多啦。之後8榜嘅話，我之前都打到50左右、60左右，但係一段時間冇玩到。你啱都見到我有回歸獎勵，咁所以就跌翻落90幾。我而家回歸獎勵嚟嘅。咁啊，即係回歸獎勵嘅話，就係超過14日冇玩，即係15日冇玩咯。咁就即係係啊，你要有15日係完全冇掂過隻 game 咯。咁係多過2個禮拜，你當2個半禮拜啦，之後你再翻嚟你就可以有呢個回歸獎勵。然之後有一個增益咧係抽嘅，但係通常都有1-2日咧係加呢個排位保護分咯，係。咁就加唔加係咯，佢加60%左右都加幾多，所以如果你話反正有段時間都唔多得閒嘅，咁你可能就係咯，選擇可能一段時間之後再翻嚟玩，尤其是你可能話我 stuck 咗喺中 C 嗰度，咁你可以試下隔一段時間再翻嚟，因為其實賽季都好長啊，佢由4月打到7月，3個月其實係咯，你儲幾次回歸獎勵都得，係。然之後仲有而家都有呢個排位保護啦，咁間唔中都有，係。咁所以就係咯，就係一啲小秘訣咯，上分嘅秘訣啦，之後同埋最主要嘅係分享呢個活動啦，係啊，係咁啦呢條片，咁我哋就下次再見，拜拜。